唔好講咩，振作啲啊！呢度有道門報銷啊！嚟緊啦，嚟緊啦！睇住啊！開姐姐，開姐姐！我哋今個禮拜損失咗58道門啊！唉，而家啲細路啊，都完全唔驚嘅，變晒咯！我驚啊！boss，做乜？你睇下，各位注意，最新嘅紀錄領先者係變色龍。好嘢啊！你真係好嘢啊！你睇下啲記錄啦。知道我犀利咧。頭先當我冇講嘢。喂，毛毛啊，你今次嘅表現好出色喎！我都係做翻我自己嘅份內事啫，而且我係跟你學噶嘛。